好，睇到好開始啦。咁樣咧，今日咧就會分享一次我以前點樣 sell 大陸單，又或者就係咧香港嘅單同大陸嘅保險咧，佢嘅分別係喺邊度嘅。係啦，好，今日嚟啦。首先我哋咧 sell 大陸單之前咧，我哋要了解到大陸裏邊佢哋本身有嘅單嘅一啲特性。咁咧呢度咧通常咧我哋就列咗兩大種啦。啲客話自己喺大陸有保險咧，通常都係有呢啲嘅。咁咧第一啦就係社保啦，咩五險一金啦，佢哋成日聽嘅。咁簡單嚟講咧就係佢哋嘅保險咧都係養老啦、醫療啦、工傷啦、失業啦、生育啦。咁其實咧我哋簡單歸類嘅話咧就會好似我哋嘅醫療意外係啦，跟住之後咧去到最後尾會有一啲人壽嘅單咧都係同我哋一樣咧會有儲錢嘅。咁所以其實咧咩？你講埋先啦。你照問咯。佢呢啲係咪政府嗰啲保險嚟？唔係，上邊社保係政府，下邊人壽保單咧係自己大陸都有啲保險公司嘅，咩中國平安啊、中國太平啊嗰啲啦，嗰啲都係大陸嘅保險公司嚟嘅。咁所以其實咧，基本上咧，大陸佢嘅單嘅類型咧，同我哋單嘅類型咧，其實係差唔多嘅，係啦。如果要放人入嚟，你哋再喺 group 話我知啊。好，繼續啦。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會知道，其實咧大陸嘅單咧，基本上同香港嘅單咧，佢嘅功能係差唔多啦，都係一樣嘅啫，壽險啊、分紅啊、投資單啊、年金啊，其實基本上咧香港有嘅類型，大陸都會有嘅。咁但係點解啲大陸人咧都係咁中意走落嚟香港買單，又或者就係佢哋會偏向去了解香港嘅保險多啲？呢個都係點解我哋會有得繼續做落去嘅原因嚟嘅。好啦，繼續啦。咁呢度咧列咗6個最大嘅分別。咁咧，我唔知你哋之前有冇聽過啦。咁但係都要聽一次㗎啦。咁總之咧就係咧香港嘅保險同埋大陸嘅保險咧最大嘅分別係啦。呢度6個 point 啦。第一個保費較低，分紅嘅收益較高，保障嘅範圍咧就會國際化，貨幣嘅計算、條款啦同埋法律係啦。你中間有問題問就嗌出嚟喎。好，咁首先第一個保費嘅問題，咁首先咧，因為其實咧我哋所有嘅單啦，即係如果係 life 啊嗰啲咧，就會係用平均壽命去到計每一年嘅保費㗎嘛，大家知唔知呢樣嘢？知呢樣嘢？知唔知道？知道係啦，咁咧而大陸人咧，佢哋平均嘅壽命係短啲嘅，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咧，佢哋全張單嗰個保費咧，每一年就會比香港人嘅一年貴咗啦。明唔明呢個 concept 先？平均年齡啊，啱啱我上網揾㗎。點解佢哋人均年齡會低？生活習慣、食品安全係啦，生活習慣啦，各方面嘅心理壓力。唔知喎，數據上網揾嘅啫，係啦。咁總之就係因為大陸人平均嘅年齡係短啲，咁所以咧佢哋買保險嘅話咧，每一年咧就會相對地貴啲啦。咁所以如果你每一年貴少少嘅話咧，佢嗰個曲線咧就會顯得咧佢上升得好快。而大陸人走落嚟買香港嘅保險嘅話咧，佢哋就會相對地平咗啦。呢個位 O 唔 OK 先？第一個 point。好，繼續。好啦，下一個分紅。咁咧分紅咧，基本上咧就係呢個關於大陸嘅政策問題嚟嘅。嗱，你見到 PowerPoint 好多字啦，其實咧基本上你哋背晒佢就係㗎啦。呢個係我個廣告嚟嘅，即係應該係話我個話術嚟嘅。咁我以前都係就咁 sell，即係就咁 sell 嘅時候咧，我陣間 PowerPoint 我放低啦，係啦，成個背咗就得㗎啦，因為咧大陸佢哋咧就係唔想自己啲錢咧走出街，咁所以咧佢哋就係一個內循環嘅投資嚟嘅。大陸嘅保險公司佢哋買去做投資嘅東西咧，只可以係國內嘅企業。咁你變得買嚟買去嘅話，咪好即係叫好集中咯。即係譬如都係嗰啲小米啊，跟住阿里巴巴啊嗰啲啦。總之咧就係大陸自己買翻自己強勁嘅公司。咁但係咧大陸強勁嘅公司咧，即係除咗真係關於全球嘅市況事啦，其實最大嘅問題咧都係關於政策嘅問題嘅，係啦。咁呢度咧諗少少歷史啦。嗱，譬如有冇人記得當年呢個毛澤東全民大煉鋼，有冇人記得？有啦，一定記得啦。但係其實本身係冇呢樣嘢發生㗎嘛，即係從來即係本身係唔會煉鋼㗎嘛。咁但係佢一句大煉鋼，全部人都要去做啦。咁而呢一個情況喺而家咧都仲係有機會發生嘅。大陸政府想邊個行業升，佢就會用政策去夾硬鳩谷嗰個行業嘅發展。
係啦，咁谷完嘅話，咁嗰個行業係賺咗啊，係冇問題啊。咁但係我哋作為保險公司投資翻喺背後嘅話，咁我哋咪會知道就係、其實到底我要揀啲咩行業先可以捉得到個升幅咧？根本上就捉唔到，你由得個政府講咩就係㗎啦嘛，係咪？係咯，三道紅線，想你諗就諗。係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導致咗佢哋分紅嘅收益咧比較差嘅原因。咁咧相反啦，反而我哋 sell 香港嘅單嘅時候咧，就係話香港嘅單其實佢係買全球嘅資產㗎。咁我哋咧喺唔止係中國大陸一啲勁嘅公司啦，反而係全球嘅一啲勁嘅公司，可能咩 Tesla 啊、Apple 啊、Microsoft 啊嗰啲咧，我哋全部都可以買到落去㗎喎。咁對於個客嚟講，就係佢有多一個渠道去投資到世界各地其他嘅嘢，因為如果佢一直淨係喺中國裏邊投資嘅話咧，其實佢哋係未必買到呢一啲嘢嘅喎。但係相反，佢哋嚟到香港咧，就可以透過香港嘅保險呢一個渠道咧，去買到呢一堆嘅公司同埋產品啦。O 唔 OK 呢度？好，繼續。好啦，繼續下一個咧就係保障範圍國際化，因為咧大陸咧佢嘅保險啦、社保啦，基本上咧淨係會係國內發生嘅事先至會受保嘅啫。你一離開咗大陸嘅話咧，其實佢嘅保險咧就唔受保㗎啦已經。咁但係我哋香港嘅保險咧喺呢一個方面咧做得好好啦，因為我哋大部分嘅單咧都係全球受保嘅。危疾啦、意外啦、人壽啦，都係全球受保嘅。只要係當地政府認可嘅醫院嘅話咧，其實佢就已經可以係賠得到錢出嚟㗎啦。係啦，咁至於你講醫療單好多人都係醫療單要賠啦。咁但係醫療單嘅話咧，其實香港嘅保險咧一樣會有全球受保嘅醫療嘅。譬如如果我哋一啲Flexi 以前 SGH 呢啲嘅舊 plan 嘅話咧，有限額嘅一啲 plan 咧，其實佢都係基本上唔會淨係即係唔止係保香港嘅，會保埋亞洲其他地區都會有嘅。咁如果好似琴日開會，你哋有見過咩亞洲至尊啦？記唔記得？記得呢個名？亞洲至尊咧，基本上就係一個高端醫療，保晒全個亞洲嘅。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佢計算保費嘅時候咧，就唔會淨係用香港嘅醫療機制去計算，就會包埋亞洲其他地方啦。咁至於再勁啲嘅叫 CEO，就係全球都受保嘅高端醫療。咁佢咧就係啦，乜柒都包，嗰隻就好撚貴咯。咁所以總之就係，如果啲人可能要去美國、英國，但係又驚嗰邊啲醫療唔好，冇得 claim 嘅話，咁你買 CEO，咁你喺全球都會受保到啦。係啊。美國都包嘅咩？定係我記錯啊？我記得包啊。我記得 CEO 美國都包啊，佢係冇寫。佢有一隻美美國除外嘅，有一隻好似美國都包。我就係知我呢個年紀買100萬蚊一年啊。總之就好撚貴，但係佢保障都好好咯。貴到戇鳩啊！因為美國嗰邊真係好乸貴。因為美國嘅醫療通脹多啊嘛。好啦，繼續。好啦，下一個計算貨幣嘅方式係啦。嗱，我哋咧喺大陸買嘅單，淨係得人仔嘅啫。係啦，同樣地都係防止資金外流嘅原因。咁所以咧，佢哋大陸人買翻大陸嘅嘢，咁佢哋所有嘅保單嘅結算咧，都係用人仔嘅。係啦，咁咧人仔咧唔係唔好，咁但係佢嗰個匯率咧，相對地冇港幣同埋冇美金咧咁穩陣嘅。係啦，大家記唔記得21年嘅時候，大陸應該知嘅，人仔跌好多嘅。當年咧，我哋咧做 GP 就會專登叫個客，你用人仔入啦，而家係低位啊，你將來上翻嘅時候咧，轉做美金港紙咧，可以賺多一筆匯率啊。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啲位嘅話咧，我哋就會知道人仔係有機會跌穿佢可能正常換港紙100對88嗰個匯率。係啦。有啲唔同㗎嘛。以前係呢個我記得，總之就大概即係有機會會跌穿啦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啦，人仔佢可能係一個好嘅投資工具。咁但係如果咧你要佢作為一個穩陣嘅投資工具嘅話咧，咁佢就未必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去做啦。譬如我當如果一個人啦，佢喺21年嗰下，即係佢喺好多年前買咗保險，21年想攞翻錢出嚟嘅話咧，佢就蝕到仆街啦嗰日，即係嗰年，咁佢就會因為呢一個貨幣嘅問題而導致佢嗰張單嘅回報唔到達佢嘅預期咯，或者佢自己本身嘅一啲計劃啦，都要因為呢樣嘢去推遲啦。咁但係本身我哋買保險就係為咗保障到我哋嘅計劃可以如期實行㗎嘛，係咪？我哋所有做嘅 saving 啦，我哋做嘅危疾醫療嗰陣，都係為咗如果我預定咗呢一期我需要呢一嚿錢嘅話，
我用儲蓄保單去儲嘅話咧，咁對於我嚟講就會係更加容易，同埋可以肯定攞到呢一嚿錢出嚟，我哋先至會用呢一個工具去做噶嘛，係咪？咁但係如果佢喺大陸做咗呢樣嘢，而用咗人仔去做嘅話咧，佢就會做唔到呢一個功能同效果出嚟啦。咁所以咧，點解要揀香港嘅保單咧？因為一嚟啦，香港嘅保單啦，通常咧都係用美金去到做貨幣單位嘅。咁對於個客嚟講嘅話咧，佢就係咧叫做分散咗風險啦。佢變咗自己拎住嘅貨幣唔係全部都係人仔啦，會有一啲拎咗去做美金啦，或者係港幣啦，分散咗風險。因為咧香港同美金即係港幣同美金有聯繫匯率啦，咁所以嘅話咧，聯繫匯率嘅問題就會導致咧，就算個貨幣要跌都好，都唔會出現人仔跌穿嘅情況啦。咁同埋我哋咧一啲多元貨幣嘅單啦，啲大陸客都會中意啦，就因為佢哋可以一嚟就係揀到自己唔同要投資嘅地方嘅板塊去做。同埋咧就係可以叫做點講好咧？即係叫做如果佢哋嘅仔女要去嗰度讀書嘅時候咧，亦都唔使擔心就係話將來要將人仔轉嗰啲貨幣嘅時候會蝕咗匯率啦，因為佢哋已經提前做咗啦。咁所以佢哋香港即係譬如大陸客點解咁中意嚟香港買啲咩多元貨幣啊、成啊嗰啲？佢哋買咗落去，一嚟就係前面講啦，回報好咗啦，板塊唔同啦，咁而且就係、佢哋就唔會出現人仔跌咗嗰隻嘅問題啦，佢嘅貨幣都係相對地穩定嘅，咁所以點解咁多大陸客可能嚟香港買保單，即係都係一嚟啦，就都係買嗰啲咩危疾啦、買重疾啦，一係就係買儲蓄啦，因為就係呢一堆嘅功能咧，係香港保險咧就係會屌打咗大陸成個保險嘅佢嘅保單上邊嘅結構啦。好，再落條款，好啦，香港嘅保險咧其實係全球其中一個發展得最快嘅地方啦，係啦，即係大家都知㗎嘛，呢樣知嘅係啦，咁咧所以咧香港嘅保險嘅條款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領先住全球嘅，咁而咧好多地方啦都係睇住香港嘅保險條款去抄。譬如啦，好似即係 AIA 咁樣啦，我哋 AIA 一直都係叫做香港嘅 market leader 啦。咁我哋出嘅新 plan 嘅條款都係會最快嘅。譬如好似當年啦，一開始出多元貨幣係我哋出先嘅，得我哋有嘅啫。係啦，又或者就係一啲叫做咩癌症持續現金啊，跟住之後咩醫療 pre-approval 啊呢一啲東西咧，其實全部都係我哋先嘅。跟住之後其他公司先慢慢抄嘅。咁如果我哋喺香港嘅公司都係要抄住我哋嘅話，咁大陸佢哋要抄嘅話咧，就係會再遲一步先抄得到啦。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大陸人嚟香港買嘅話，佢哋就可以享受到更加好嘅條款細則啦。譬如好似一啲大陸嘅 saving，可能真係儲完跟住自己一係就自己攞翻，一係就走嘅時候就受益人攞。又或者一啲人壽啊、危疾啊，都係賠一次就冇㗎咯喎，唔會有重複賠償㗎喎。咁但係香港嘅保單就會有多重賠償啦，醫療會有預先批核啦，跟住之後 saving 我哋會有就係轉受保人啦，可以做傳承啦，呢一啲咁多嘅條款咧，其實係大陸都唔會有嘅，係啦。咁所以咧喺條款上，如果同個客講，即係佢哋希望做傳承俾啲仔女啊、啲老闆客，咁如果係咁嘅話，就可以利用 saving 去幫佢哋做呢一部分嘅傳承啦。OK，好繼續。好啦，最後尾一 part 咧，就係關於法律嘅問題。咁咧，因為咧大陸嘅法律唔安全，就大家都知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同個客講嘅時候咧，要睇下點樣講得婉轉啲，因為佢哋咧會好 buy 自己地方嘅法律嘅。譬如就係話啦，我哋可以講就係講得婉轉啲就係啦，嗱，香港咧佢哋監管保險咧，其實係一個叫做獨立嘅監管機構去監管個保險嘅。即係當然啦，嗱，我哋保監都係即係可能政府有時會叫做睇住佢嘅運作啦。咁但係其實整體嚟講，保監係獨立運作嘅。咁而且咧，每一間保險公司咧都係自己運作翻自己公司裏邊嘅情況啦。咁就好少出現咧政府會干預到嘅。咁但係如果呢件事情發生喺大陸嘅話，係咪一定可以做到先？即係我哋可能抌低呢啲 open end 俾個客自己去諗，係啦。又或者佢哋自己咧知道，即係或者佢哋本身諗到嘅話，就會知道就係話我做咗呢一個動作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將我呢一嚿錢咧搬到去離開大陸啦。離開咗，即係我哋會透過保單嘅方式，將佢喺大陸嘅錢咧搬離開大陸。咁
咁就可以搬到去香港一個叫做相對地安全啦同埋穩陣嘅地方咧，去俾人哋睇住啦。等陣，有冇人要入嚟啊？點解講咗咁耐都冇人入嚟嘅？定我唔使準入㗎而家？應該齊人㗎。齊人㗎啦，要入嗰啲入咗㗎啦。哦，好，繼續，跟住之後啦，好，跟住係啦，總之就係簡單嚟講就係、如果佢透過呢一嚿錢搬嚟香港嘅話咧，可以脫離咗大陸嘅控制，係啦。對於個客嚟講咧，好多客都係 care 呢樣嘅，覺得啊我賺咗好多喎，但我驚大陸充公我啲錢喎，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就揾一個安全嘅地方鎖起佢啦。咁一開始望落去張單又冇 value 嘅，咁你都唔知我實際上放咗幾多落去咁樣。咁呢啲位對於大陸人嚟講咧，都係一個吸引嘅賣點。係啦，當初咧，譬如好啦，繼續講落去啦。跟住之後咧，呢度我哋咧可以透過大陸單俾嘅 extra service。咁 extra service 咧其實好緊要嘅，係啦。譬如啦，首先我講第一個，即係香港戶口。香港戶口咧，嗱喺而家喺大陸，即係我哋嚟少少 background 啦。而家咧基本上香港咧，其實就已經完全唔開大陸人嘅戶口㗎啦。哦。係啦，完全唔開嘅，基本上，即係如果咧你 walk in 衝去分行。咁咧基本上係唔開嘅，因為咧由上年年中開始咧，發覺太多大陸人咧洗黑錢，咁所以咧香港嘅銀行咧，佢哋係內定夾定咧就唔幫大陸人開，或者開嘅話咧都會經過一啲好繁複嘅工序啦，左抌右抌啦 ，check 好多嘢啦，先至會開到俾你嘅。同埋咧，就算你開完之後咧，你有少少可疑，佢會即刻凍咗你個 account 嘅。係啦，當年我喺東亞試過㗎啦，嗰陣有一個客咧。我覺得佢會做單，咁所以咧我幫佢咧就係、叫做清咗好多嗰啲麻煩嘢啦，簡簡單單地開咗個戶口啦，撲街條友唔撚做張單咯，跟住之後咧隔咗一個禮拜啦，佢俾人凍咗個戶口啦，走翻嚟發我晦氣啦，跟住我幫佢 check 下發生咩事啦，佢只不過係咧有好多兩嚿水轉出轉入都俾人封咗咯，兩嚿水啫，係啦，佢好多個兩嚿水轉出轉入啦，其實可能都係同一個兩嚿水嚟嘅。但係總之佢就係因為呢一個頻繁嘅操作，俾人哋覺得似洗黑錢，就 ban 咗佢個 account 啦。因為佢係大陸人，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如果啲客想開大陸戶口嘅話咧，即係如果啲大陸客想開香港戶口嘅話咧，我哋需要一個藉口或者理由去幫佢開戶口嘅。咁所以咧，如果你 sell 得到佢，做一張單，或者就係我哋用一啲 extra 嘅 service， 就係、如果你做呢一張單嘅話，你需要一個香港嘅戶口交保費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咧利用到 AIA 同東亞啦，同埋應該仲有花旗嘅，我記得一啲合作嘅方式就可以開到一個大陸人嘅戶口，等佢可以打到錢嚟香港交保費啦。咁至於有香港戶口嘅好處就係、好似我前面講啦，個客可以將大陸嘅錢搬嚟香港擺住啦。唔使驚咩大陸政府搞啦，係啦，咁而且咧就係佢張單始終係香港㗎嘛，張單到咗期，啲錢要去邊咧？咁咪可以去得翻佢香港開個戶口度咯。咁但係如果個客自己第時即係想開戶口，佢衝落嚟嘅話係唔會開到㗎喎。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會係透過我哋 agent 啦，去幫助佢去開戶口嘅一個 extra service 啊。而呢一個咧都係好有用嘅，因為咧以前好大陸客啦，即係就算佢唔係為咗洗黑錢都好咧，有香港戶口咧真係好方便嘅。佢哋嚟旅遊又好啦，跟住又或者就係可能中間有啲生意來往啊、買賣啊，佢哋有戶口係方便好多嘅。因為咧佢哋有戶口嘅話咧，即係證明佢哋已經過咗香港銀行系統裏邊嘅一啲叫做身份認證。咁你過咗身份認證之後咧，做好多嘅交易咧，先至叫做有保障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哋就即係焗住行非法道路啦，即係非法嘅途徑啦，係啦，即係或者一啲錢莊啊、現金啊交易咧，就會相對地冇咁保障啦。咁所以對於佢嚟講咧，如果透過呢一個保單同你哋即係我哋 agent 做咗朋友，而且佢亦都可以賺到一個戶口嘅話咧，其實對佢嚟講咧都會有一個 benefit 喺度。明唔明呢 part？係啦，有冇啲咩問題要問？呢度要啲消化嘅，我明。但係之前唔係聽佢哋講話咧，雖然我哋同東亞合作，但係其實實際上喺開戶嘅東亞都好麻煩啊，我哋去匯豐咧。我以前聽咧，即係我以前仲喺東亞啦，開區會嘅時候咧，即係嗰陣個區長咧就叫我哋咧，大陸人咧唔開㗎啦，但係咧有4個渠道落嚟嘅大陸戶口咧，我哋一定要開嘅，千祈唔好推，會俾人投訴嘅。即係總之就係東
東亞同中國有間叫唔知咩農業銀行嘅合作，農業銀行 refer 落嚟嘅客我哋一定要開，AIA refer 入嚟嘅客我哋一定要開。係啦，咁其中另外兩個我唔記得咗啦。咁所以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其實只要我哋透過 agent 同 AIA 合作有個渠道咧，預約開翻香港戶口咧，跟住應該帶去海港城嘅，我記得，咁就可以叫做開戶口啦。咁咧帶去開戶口嘅時候咧，佢哋嗰啲同事咧係唔可以 sell 我哋啲客嘅。咁如果你驚嘅話，你就陪住佢啦。但係海港城嗰個東亞。我記得係咯，因為嗰個係專係處理大陸客㗎，嗰個 centre 起嚟好撚靚啊！跟住上面整啊。唔係商場嚟嘅，分行嚟㗎。OK。係啦。或者咧就一個方法咧，就係都係約同事，但係問題咧就係約東亞嘅內部同事咧喺尖沙咀認證中心嗰度開都得。即係我試過有2個客咧，都係我自己 G 單客，咁就係帶佢上去呢個即係。你知個客，譬如可能4月28號落嚟啦，咁你就 book 定東亞嘅內部員工，咁4月28號朝早第一個開文就係幫你開戶咯。咁其實佢哋幫你開戶咧，你提上文件咧，最快嘅速度係10分鐘就搞掂晒啲文件嘢。但係問題咧，你一開完個戶咧，咁佢要攞翻嗰張銀行卡㗎嘛，就要下晝。咁嗰陣時咧，即係我半年前度做嗰張單咧，就要去翻荃灣寶石樓對面嗰間東亞嗰度去攞咯。咁咧啲 RM 咧，或者嗰啲開戶嗰啲人仔咧，即係嗰啲員工咧，你對佢態度要好啲嘅。因為我好記得咧嗰日咧，我去攞嗰張卡嘅時候咧，個客咧佢特登抽2日時間嚟。至於內地客落嚟嘅時候，佢淨係得2日時間、3日時間啫，好趕。佢話：喂，你搞掂未？我要去半島嗰度食 high tea 啊，大佬，好快手啦。咁然之後咧，如果你又即係 show 到嗰個員工見到嗰個客咁苦惱或者咁燥底咧，但係你又唔喺中間調停，令到大家個情緒咧叫做釋懷啲嘅話咧，嗰個東亞嘅人仔咧，佢就會將你呢個 case 擺到最尾先做喎，你明唔明啊？好合理啊！即係係啊，同埋因為咧呢個，因為咧我哋嗰陣做東亞嘅時候咧，就會知道呢一啲 case 係嘥咗時間又冇好得順咯，因為你一定唔會 sell 到單㗎嘛，咁我理得你等幾耐啫。係啊，冇錯。就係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嗰個東亞嘅同事同我講，見你今朝態度咁好，頭先入嚟又唔該前唔該後或者做你先啦，嗰啲嘢等下先啦，咁樣咯。係啊，我哋自己話事㗎，係啊。係啊，就係。因為咧，佢開大陸人戶口係另一條 team 嘅，通常唔係真係分行啲人開嘅。總之佢哋嗰條就係叫做唔知 business development 嘅 team 咁樣啦，就專開呢啲大陸戶口啦，呢啲冇數嘅戶口啦咁樣嘅。Exactly。係啦。跟住佢哋基本上就係你撳完啦，咁你去攞卡，咁分行其他嘢做㗎嘛，唔一定淨係 serve 你一個㗎嘛，係咪？咁你等下啦。係啦，就係咁。但東亞嗰一真係好難㗎。東亞俾一廢㗎。好垃圾。東亞俾一廢㗎，係啊。真係好煩。真係，我做員工嗰陣都覺得廢啊。真心。俾啲客鬧。喂，我做員工嗰陣我自己都唔識用啊。自己都唔識。個 app 真係已經算係好好。嗱，香港銀行 app No.1恒生。恒生，我唔係中銀咩？我都覺得恒生嗰個恒生 No.1。恒生嗰個好順，中第銀成日都二匯豐，係啦。冇錯。匯豐都好啊，匯豐都好。係啦，打後嘅排名都係 shit 嚟㗎啦。反而我覺得中銀好用過匯豐喎，恒生我就未用過。恒生我 look 過下，但係我覺得佢入邊好多功能都冇咯。例如咧？例如，因為我同我老婆嗰個係真係睇入邊呢樣又唔到，嗰樣又唔到。陣間睇得。唔係我覺得好順暢。但係我知道中銀嗰個我唔係話佢叻啊，但係佢入邊好多 function 都冇喎。哦。係啊。呢個我唔知啊。咪入晒嚟㗎啲人。但係我知道中銀呢個成日都會出 bug 啦，即係咧突然間會登入唔到啦，或者登入唔到之後撈好耐啦，跟住之後咧有啲情況係你撳咗入去，跟住佢唔顯示嘢，成版嘢白色咗啦。咁呢個我真係冇喎，反而係 show 翻我繼續先。好啦，唔緊要，繼續先。好啦，最後尾唔係最後尾 sorry，喺呢一版嘅最後尾就係咧個客開大陸戶口要帶啲咩文件咧？就係大陸身份證、港澳通行證、入境小白條，係啦。其實同我哋咧做單咧，佢需要嘅文件係一樣嘅，都係呢3樣嘅啫。因為呢3樣文件嘅話咧，基本上就係證明咗個客個身份啦，同埋佢係透過正常嘅渠道入境嘅。因為我哋咧做大陸單咧最驚就係個客偷渡，而我哋咧如果幫佢喺呢個時候做咗張單又拍咗嘅話咧，呢個對個客嚟講咧就係一個證明自己喺香港嘅一個時間證明啊，即係驚啲客偷渡啦、犯罪啊、成啊嗰啲借我哋嚟過橋，咁所以咧入境小白條咧就係證明咗我哋冇跨境銷售啦，個客亦都係正常渠道入境，咁我哋先至去 sell 佢單嘅，
係啦咁樣。咁咧齊文件同埋就係咧可以利用呢一樣嘢 sell 埋，我哋可以幫你做到香港戶口，去加大你嗰張單嘅成功率啦，或者就係對個客嘅吸引。因為咧大陸客咧好多時咧，佢同你做呢一單生意咧，唔係淨係睇嗰張單㗎，即係佢係睇你個人嘅 value 啦，你點樣幫到佢啦，又或者就係、即係佢交你呢個朋友值唔值得啊？即係佢可能俾1萬你一年，有乜所謂啫？交到你呢個朋友，咁之後可能有生意來往，又或者就係佢要透過呢一個戶口，對於佢嘅方便係大過呢一張單，咁佢就會照做㗎啦。有時未必要張單好好嘅，係啦，繼續。好啦，下一個保費融資。保費融資咧，簡單嚟講咧，就係、就係、一張本身有一張好大嘅保單，但係你唔使自己出晒錢，銀行會借一 part 俾你，咁你自己就出一 part 錢就 O K 啦。簡單嚟講就係賺息差保費融資，係啦。咁咧保費融資咧，因為大陸嘅保險公司或者大陸嘅銀行咧係做唔到呢個動作嘅。咁所以如果咧有一啲咧好有錢嘅大陸人啦，想做保費融資嘅話咧，佢只有一個方法，就係帶齊佢嘅資產證明嚟香港做，係啦。因為保費融資咧，其實咧對於投資，即係喺投資嘅角度嚟講咧，佢係一個叫做相對地穩陣嘅槓桿形式。嗱，譬如我哋成日講啦，你哋炒股票啊，咩孖展落槓桿會倒蝕㗎嘛，係咪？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對於個客嚟講，佢哋做保費融資咧，佢哋落嘅槓桿咧，只不過就係我本身有1000萬，但係我唔想拎晒自己呢1000萬出嚟做呢一張單，因為會擲住我嘅現金流。咁可能呢1000萬裏邊，我拎300萬，銀行借600萬俾我，咁我咧就淨係還呢600萬個息，係啦。咁但係呢600萬，只要喺張單個息大過我還俾銀行嗰個息嘅話，咁我就會有賺啦。即係張單俾你嘅息大過銀行，大過你還啊俾銀行嘅息。係咯。係啦，呢度嗱俾咗個例子嘅呢度，簡單嚟講嗱，如果你同個客講，今日你拎30% 嘅資產出嚟做一張保單，你賺到嘅息可能係2蚊。咁但係如果咧你用保費融資嘅形式去做，你拎30，銀行借70，你可以賺10蚊。咁但係你借個70蚊咧，你要還4蚊喎。咁如果係咁樣嘅話，一來一回嘅話咧，你就會因為呢個操作賺多咗4蚊啦。咁而呢4蚊咧，簡單嚟講對你嚟講係無本生利嚟嘅喎。係咪？因為你嗰嚿錢係借㗎嘛，明唔明個操作？明。逆按揭啊！你有啲問號，你有啲問號。即係咁樣。唔係唔緊要，要理解嘅，呢個操作要理解嘅。嚟多次，本身我當，如果你淨係拎你自己30%嘅資產，咁就係你30% 可以賺到2蚊。但係如果咧你拎30%加借70%，你可以賺到10蚊，因為你個本大咗啦嘛，而家係咪？咁但係你借70%，你借錢嚟㗎嘛，你都係要還錢喎。咁你借70%咧，你要還翻4蚊出去。咁但係本身我啱講嘛，呢個操作你自己出30%可以賺2蚊，咁你借70%可以賺多4蚊，係啦。咁所以對於你嚟講咧，你就係賺多4蚊啦，因為本身嗰2蚊係你自己出㗎嘛，係咪都會有㗎嘛？明唔明？呢度係啦，簡單嚟講就係賺息差啦，無本生利嘅概念。咁對於個客嚟講，佢嘅風險就會係一嚟啦，張單派唔足啦，張單派唔足係個風險啦。第二就係喺你還息嘅期間，你個 offer 冇傾好啦，你冇鎖住個息個上限，又或者就係個市況突然之間加息加得好金，咁你還息要還突好多好多，先至會喐嘅，好少鎖死嘅。戇鳩啊！唔戇鳩啊！就算咁你還息嗰個息都唔係鎖死嘅。浮㗎，唔鎖㗎。嚇？係啊，通常鎖第一年㗎咋。嚇？真㗎。所以啲息上落會俾客屌㗎。如果你一開始真㗎。屌啊！咁唔怪之啊，我都屌啦。聽埋先，好啦。咁所以咧，簡單嚟講，我哋做呢一個操作咧，同個客要傾嘅咧，就係期望管理啦。我哋即係我哋咧，通常咧，保費融資咧，每一期嘅 offer 咧都係唔同嘅。咁我哋咧就要到期時啦，先至問翻銀行嗰一期嘅 offer 啦，係啦。咁咧，如果問完嗰期嘅 offer，我先走去同個客傾嘅。咁我以前咧仲喺AIA 嘅時候咧，就係用 OCBC 花旗東亞嘅。而家唔知係咪呢幾間啦，或者有其他，係嘛？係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簡單嚟講，我哋就係同個客咧，就係要管理佢嘅期望。譬如我同佢講，我而家同你第一年做落去，你嗰個息咧就係我當2.99或者3厘鎖住，咁
咁但係咧，你去到第15年推翻張單嘅話，平均每年可以賺到10厘喎，係咪？咁如果我哋同個客傾啦，假設呢3厘，我哋一路加息，加到7厘息都好啦。我哋只要張單派得足嘅話，我哋一定10年攞翻，扣翻每一年嘅7厘息，我哋平均都仲有3厘賺嘅，係啦，管理個客個期望，係啦，同佢講，即係你幾可有見過7厘息啊？係咪？我揾到啦，中國建設銀行、華僑、天星、大新呢幾間就我哋錯晒嘅。轉咗啦。係你 cap 咗先啦 ，cap 低個圖留俾大家陣間，哦係啦。跟住，因為我呢啲我係用我以前記憶同埋銀行經驗去做翻出嚟嘅，我拍過，係啦。咁所以基本上咧，我同個客 deal 咧就係傾下個息口，就算個息口上到咩位都好，你都仲有錢賺。咁如果個客都覺得，即係個客做得保費融資嘅話，佢唔會係小白嚟噶嘛，即係佢唔會係乜柒都唔識，跟住走嚟一嚟就做保費融資噶嘛。佢一定係自己投資過，又玩過股票，清楚個市況，知道個息口會上得到幾多，先至決定做呢個動作嘅。係啦，咁所以我哋當佢係一個正常識嘢嘅客去傾。咁傾完呢一 part 嘅時候咧，簡單嚟講就係令到佢唔使嘔晒自己嘅資產出嚟去做呢一張 saving 嘅啫。係啦。通常會買邊隻啊？GF？唔買 GF，SLE。揀個 SLE 係啦，或者咧，如果個客借得大嘅話，就買 WG 或者 WE2。呢啲通常都係保費融資先會買。係啊，冇錯 ，Wealth Elite 同埋唔知 Wealth January 唔知乜嘢啦。總之呢兩張咧 Wealth 系列嘅單咧都係好大張嘅，100萬美入場。 100萬美金入場。我記得係啊，100萬美入場㗎。跟住之後咧，因為咧保費融資佢借錢嘅嗰個方式咧，就係 Day One Surrender Value 嘅80%，佢可以借。係啦，咁咧 SLE 啦，用 SLE 先。SLE 咧 Day One Surrender Value 就已經係你保費 total 嘅80%啦。即係我當你今日買100萬 SLE Single Pay，撲街第二日入咗醫院，想攞翻嚿錢出嚟咧，都可以攞翻80萬出嚟嘅，一日都得嘅。SLE 啊。係啦 ，SLE 揀個延續可以嘅。係啦，咁咧而銀行喺借錢嘅時候咧，就會係 Day One Value 嘅80%。咁對於我哋嚟講咧，就係全張單嘅64%啦。8864係啦，64%啦。咁所以如果100萬做落去嘅話，銀行可以借64萬嘅，咁我哋咧就自己出36萬就可以啦。咁樣。係啦，你啊，我知你諗緊你啲親戚啊。係啊，你啊。冇咁誇張。唔係我講真㗎，係咩冇咁誇張啫？諗下，係啦。真係得㗎。係啦，就係咁啦。因為保費融資其實唔一定要借好多㗎。總之就係、即係佢當然有個底數啦。咁但係就offer 可以傾嘅。咁我記得以前咧 Creator 有人做完張保費融資咧，好似係唔知2.7C 定唔知3萬幾 C 咁樣㗎咋。哇！搞咁多。即係都係保費融資，都係搞咁多飛機㗎啦。但係就2萬幾3萬，所以張單唔一定要好大張先可以做融資。係啦。 2萬幾3萬先好做咗愛無憂廿年工，即係講係咁講啫。你攞過啲錢做20年工，我無憂肥喺度撲街啊！例子唔得㗎，唔可以做，因為咧保費融資咧只可以做 single pay，係啦，只可以做 single pay。所以因為如果你要20年工嘅話，唔通佢借廿次錢俾你？係咪？保費融資借一次錢嘅啫嘛。係啦，咁即係只可以做 single pay 啫。咁所以嗰個 C 就會鎖住喺3.5啦。即係佢自己俾36萬，跟住揾銀行借。借64萬。64萬，但係講緊係美金喎。冇所謂啊，即係我啱啱嗰個例子，即係如果你用 W，你用Wealth 系列做就係咯，即係 W 系列 SLE 冇所謂。嗰個貸款額40萬以上最低已經可以做咯。 40萬港紙美金。港紙喎。嚇都話㗎，唔使借好多㗎。門檻低喎，因為買唔起啊嘛。最平10萬。佢係吸引啲人做嘅，所以唔使借好當然個多嘅。息率會高啲啦。好啦，繼續。幾多嚟啊？8嚟啊！冇咁多啊。陣間睇個表喎。好啦，繼續最後尾就係啱啱之前咧，上次人哋講過投資移民啦，即係你去 sell 大學單嘅時候，直接 sell 埋佢香港身份證，即係假設佢有呢一個財力嘅話咧，就可以 sell 佢就係你多一個國籍，多一個身份，你拎到香港身份證，你可以用到香港公營嘅一啲叫做 benefit 啦、value 啦嗰啲，係啦。就係咁啦，好，大致上內容去到呢一度，頭先上面嗰啲有冇咩唔明？問一次。
有。沒有，好，最後一版就係、我哋其實 sell 大陸單最緊要係真實，即係上邊咧講真㗎，真係真心㗎。講真，上邊有咁多噼里卡啦技巧都唔緊要㗎，因為同大陸人咧唔似香港人計數計得咁盡㗎。你同大陸人最緊要就係嘻嘻哈哈講自己點解要做保險，你有啲咩抱負。大陸咧好多人做生意嘅，佢哋咧中意嘅咧就係聽你哋嘅故仔，或者就係逼你哋聽翻佢嘅故仔啦，係啦。咁所以咧，只要咧你喺過程裏邊同佢傾到偈，了解到大家嘅 background，志同道合嘅話，就算個 product 爭少少，佢哋都會覺得係支持咗一個細則咁樣嘅。有返利嗎？咩啊？有返利嗎？咩叫返利啊？返利咯，回佣啊！冇聽過回佣，好少可啊！大陸咧，佢哋做生意唔會好似香港計到咁盡嘅，回佣係真係得香港人先至會做，又或者佢直接講回佣嘅，你講話合作啊。呢啲正常。直接問。但嗰陣我喺銀行就冇聽過，可能銀行佢知我哋冇乜用啊，冇得回啊，最多我哋喺其他位俾方便佢知你咯。揾得多啊。即係譬如係嗰啲咩利是封啊，佢哋好中意利是封啊、年歷啊、日歷啊，身份嘅象徵嚟㗎嘛。跟住之後咩撳錢唔使排隊啊，佢哋好中意呢啲小着數就佢哋中意。撳錢唔使排隊。係啊，佢所以櫃員機。嗰陣試過咧做咗一個有香港身份證嘅大陸人啦。嗰陣做咗好大張單嘅，喺中大嗰陣做咗，可能喺你哋嚟講唔係好大啦。嗰陣做咗60萬一年嘅年工，張單 total 300萬。唔大咩？唔知啊。點解我覺得大嘅？我每一張單年工多過1萬喎。 60萬喎，25% 喎。喂，銀行啊嘛。好㗎，屌高㗎。仆街咁佢都係我哋呢啲產品嚟㗎嘛，咁佢喺我哋呢邊做個㗎嘛。客個戶口有千幾萬喺度啊，會拎300萬出嚟做啫喎。跟住之後，總之咧上到嚟嘅話咧，就又唔使排隊啦。跟住之後咧，全部分行嘅人出晒去同佢鞠躬啦，咁樣咯，類似係咁嘅。唔係我哋嗰陣中大分行人少啲嘅，咁總之就係咧個客做咗咁撚大張單，咁我哋咧就所有俾到佢嘅 service 都會俾啦。咁跟住之後咧，如果咧佢幾時講定話啊提前我要嚟咩攞錢啊剩啊嗰啲咧，你就撳定數定俾我啦咁樣咯。哦。係啦，就有呢啲 extra 嘅方便。咁其實我哋做 agent 都可以幫到佢噶嘛，呢一啲位係咪？即係譬如係嗰啲，即係咩 book 車啊、book 房啊、咩帶佢周圍飲飲食食啊、開戶口啊呢啲，都一樣係我哋俾到嘅 service 啦。好，大陸個 part 就完啦，去到呢度。好啦，有冇啲咩問？如果冇嘅呢就你通常一個開發大陸市場原因，你會講啲乜嘢？開發大陸市場原因啊，因為其實咧好多時，即係點都好咧，呢個係我覺得就係如果做 agent 啦，我就會講，因為咧其實喺如果我想繼續，應該係話諗下先，如果咧我哋繼續發展做保險嘅時間啦，其實慢慢都會知道香港市場咧一步一步都會飽和啦，或者就係越嚟越多人做保險啦。咁所以為咗我自己嘅客戶，同埋為咗我自己可以持續地發展落去嘅話咧，其實開發大陸市場咧真係一個必須嚟嘅。係啦，咁我啦自己一個上到嚟啦，冇人冇物啦，即係自己一個打拼啦。其實我目標就係可以開發到一個大陸穩定嘅一個客戶圈啦。因為我都知道咧，大陸人咧，即係或者係內地嘅朋友咧，都好中意就係互相交換自己嘅資源啊。咁我就可以作為咧我嘅客戶嘅一個橋梁，去幫大家促成其他嘅生意咁樣啦。咁所以至於點樣達成到呢一個圈咧，你哋做咗我個客，咁我哋咪幫你互相促成你哋咯。譬如你問我啊，你有冇呢方面嘅人可以介紹俾我啊？香港大陸都 OK 嘅。咁你醒起另一個客係喎，咁你咪可以互相交換佢哋嘅 WeChat 就話啊，你哋自己傾啦，大家都係我嘅朋友嚟㗎咁樣。咁樣咯，一個其中一個 way 咯。OK。係啦。咁識嘅。拜拜。好。洗手啊！變。